大年初十，伙計佬出去做嘢咪？粵西地區好似仲喺度過緊年喎。呢度係廣東峒宜北界江塘嘅陳府鎮粵燈區。以往帶大家參觀過粵西好多地方個燈區係嘛，佢個風俗都冇一樣啊。例如高州方向啲地方燈區咧，喺樓頂嗰度兩邊掛紅花落嚟嘅。峒宜咧就冇呢個風俗，但係咧佢個喜慶氛圍咧一啲都冇減到㗎。嚟睇下二樓三樓佢個氣球佈置啊，呢啲氣氛都好到位㗎。再嚟睇下，主家啱啱貼個對聯，佢一樓、二樓、三樓個對聯都冇一樣啊。橫聯咧就係燈區興致，二樓等一睇下吉澤，三樓睇得唔係好清楚。有日啊，嗱入門呢度咧係做咗3個梯級㗎，寓意都係嗰啲意思啦，話福都升。一樓個門欄石係印度紅啊，嗱，雖然喺農村起屋啊嘛，但係佢都係按照商品房個標準來裝修㗎，你睇下，呢啲1.62米75個地磚，牆磚咧都係到頂㗎，然之後咧天花做咗鋁扣板吊頂。呢幾年好似都好興以啲氛圍燈為主啊，冇做到主燈喎啊。一樓好似粵西地區都係擺實木家私比較多，因為佢係用嚟做客廳為主，招呼客人㗎。好，轉過來，入門嘅左手邊佈置咗個房間、空調、床鋪，全部都係燈啊，燈區嘅嘢全部都燈個被鋪仲喺度。嗱，特別下嘅話，佢廚房喺入邊個啊，入門呢度有個雙開門嘅冰箱。佢地磚同埋牆磚嘅顏色係一致㗎，咪要形成反差嘅對比嚇。呢度睇下7字形嘅灶台，醒成個台面。然之後咧，吊櫃啊、消毒碗櫃啊，同埋碗籃啊，全部都配套齊全。抽油煙機，再過嚟呢邊係洗菜盤、淨水器啊，該考慮到都考慮到啦。你主家裝得豪華登機啦。最標配嘅就係峒宜樓，我問你燒唔燒柴火係嘛？佢廚房都會做個柴火灶㗎啊，兩個二鑊，仲有個鑊頭，等陣佢浸火嗰陣時咧，主家會開入來㗎呢個鑊頭。好，出嚟啦。衞生間咧就乾濕分離得好明顯喎，呢邊係洗手台啊，衞生間、燈廁、馬桶，考慮得好周到啊，花灑、淺灰色嘅牆磚，衞生間係咪要做到咁咩啊？唔識點形容啊，轉過嚟呢邊。樓梯，哦，佢一樓做咗2個房間嚇，嗱，啲電器全部都配套齊全，衣櫃全部定晒到頂，床鋪全部都係新㗎。呢邊係上樓啊，都係淺白色嘅梯級，然之後呢個鋁崖嘅扶手，哇，全部都係牆磚到頂。有好多人見到人哋新區一牆磚到頂，成日都幫主家考慮到，喂，廣東嘅回南天，到時回潮點算啊？邊考慮到咁多喎？係嘛？一年到頭有幾多日係回南天咯？嗱，2樓對上個房間，我以前我見到高州嗰邊方向啲新居係嘛，廚房對上來一人做房間個，但係峒宜好少。佢主家係嘛，插座啊，同埋水啊，又全部都到位㗎。佢打算用嚟做娛樂室喎，啊，可以打麻雀啊，打乒乓球啊，一人配有空調。好，再轉過來，其實佢佈局冇會太多個偏差。嗱，一樓咧係
乾濕分離好明顯㗎。呢度咧就洗咗台同埋馬桶啊、沖涼啊，全部都係喺入邊㗎。嗱，灰色個牆磚地磚，呢個咧就係電熱水器啊。出嚟睇下，同一樓其實唔係有太多個變動。嗱，留意下茶几啦，呢個就係皮沙發。哦，但係大家參考過咁多個新居都係一樓就實木啦，二樓就皮沙發為主啦，係嘛？但係佢二樓咧就對上來呢邊間多咗個房間嚇，一樓嗰邊係只廳通鋪過嘅，只廳係老大嘅。反正我哋生意嘅地方係嘛，租屋一樓個廳一定要大個，俾人哋幫下入門口就見到，哇！呢廳好大好闊氣。啊，睇下空調呢啲前屋衣櫃全部都係到頂嘅。哦，仲做埋窗花防蚊紗窗，而係考慮到周到啦。農村多蚊係好常事嚟㗎。出嚟睇下呢個生活小陽台，佢係做咗鋁藝嘅扶手，然之後咧係做咗鋼化玻璃㗎。佢每個主家佢嘅選擇都唔一樣，有人用不鏽鋼，有人直接砌磚上去，然之後鋪磚，係嘛？喺主家嘅選擇咯。上面咧就有個燈籠啊，嗱俾大家睇下二樓個天花吊頂嘅效果，係嘛？都係以氛圍燈為主。嗱開咗燈之後咧就好明顯㗎，係嘛？走咗呢啲燈帶啊，其實各有各個好處㗎，即係主家佢中意啦，係嘛？呢邊咧仲有個房間同一樓係一樣㗎，冇有太多個變化啊。空調位，哦多咗一排衣櫃，衣櫃到頂。呢邊房間都冇有太多個變動，都係一樣啊！新嘅床鋪、衣櫃，上三樓都係標準嘅3層半㗎啦。依家農村嗰啲政策，佢啲已經係限定你起咁多高個樓層，咁多個面積啊，冇太多嘅變動啊！廚房對上呢個房間，然之後咧衞生間啊。茶几嘅位置、電啊、排水啊、浸水，佢都已經係全部都鋪設到位。好，房間3樓未鋪床喎，未搬床位啲嘢。唔係太多個變動嚇，其實基本上參觀到咁多新居，佢一樓同二樓有少少變動，二樓、3樓基本上係一致個。上樓頂，樓頂都牆磚到頂嘅喎嚇，咁多都鋪磚啦，馬上樓頂啦，我樓頂都做咗2個房間啊。衞生間都係直上，冇有太多變動，所以買有使幫主家考慮咁多回南天嘅問題。呢度就樓頂啊，樓頂都有副對聯嘅話，總共係4副對聯，係冇一樣㗎，各有各個特色。鴻福嗱，俾大家睇下呢棟新居個屋向嘅環境，哇！視野其實好豐富㗎。依家農村嘅農田咧，唔係俾你做屋㗎，所以咧未來嘅幾十年，基本上呢度都係視野啊，各方面環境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你唔使擔心前面會邊個起屋嚟啊！嗱，下邊咧就係酒席團隊喺度加工緊今日嘅美食，然之後咧主家咧就喺呢邊安排緊浸住個單啲嘢係嘛，安排時邊個單邊條單。
哎，我这个炒哪的？改咯，煮過嚟，做手去懶啊嘛。好。未得嘅，你啲未有，拖翻清楚啦。你找定小鳳幫我嚟嗰隻沙茶俾我，我嘅漏粥有嘅㗎。咦？邊隻白沙茶？街咧。